前一排咧收集咗好多姊妹想執漏手鐲嘅需求，然後我就專門去毛坯市場執漏咗一批手鐲批翻嚟，起貨加工啊！全部風險都同姊妹們批備晒，試過唔啱嘅，全部都包退包換。今日加工咗幾條出嚟，最後一條係超流超經典嘅款式，錯過就真係走寶啦！好耐都冇起貨過呢種金絲羊綠手鐲啦，種水已經達到冰種啦，底子乾淨通透，將嗰一抹金絲羊綠嘅美麗同立體感展現晒出嚟。呢條就係種足夠老嘅滿綠手鐲啦，中意顏色貨嘅姊妹就要睇真啲啦，綠色夠陽夠藍，上邊仲分布滿晒接近正陽綠嘅色花，係咪睇到心郁郁啊？呢條係牛奶底飄花啦，種水比普通嘅牛奶底飄花好好多噶，達到羅冰級別啦！自然光下可以隱約睇到泛起嘅熒光感，仲飄住幾點顏色好正嘅飄花。呢條就係中意種水貨姊妹嘅首選啦！白冰級嘅手鐲，自然光下都起冰起光啦，就好似時刻散發住寒氣咁，通透水潤到不得了。手鐲轉動間，所有嘅目光都俾佢搶走晒啊！每一條手鐲都係獨一無二嘅，唔想錯過嘅話，就喺評論區話俾蓮姨知你中意邊條啦。